足球對普通人嚟講係一項運動，對球迷嚟講簡直係一種信仰，對我哋熱愛足球嘅人嚟講，完全係我哋嘅生命啊！李 Sir 你好，係你好。幾多歲嘅小朋友適合足球訓練啊3歲至12歲嘅小朋友啦為主啦，每一年度咧，我哋阿仙奴嘅教練咧亦都會開會啦，咁啊會編寫一啲咧適合我哋香港兒童去學嘅教材啦。咁啊3至6歲嚟講咧，我哋會係一啲遊戲為主嘅。咁啊去到7歲至12歲咧，我哋就會大多數咧都會係佢哋嘅個人嘅技術啦，即係包括啦控波啊、傳波啊呢兩樣嘢，我哋絕對係要做得比較好啲咯。小朋友訓練足球之後咧，對佢哋嚟講有咩好處嘅咧？足球嚟講咧，會帶到俾你哋一定嘅樂趣啦，尤其是可以增加佢哋嘅團隊嘅精神啦。咁啊多啲接觸唔同嘅小朋友啦，咁啊亦都對佢哋嘅個人嘅自信心啦，將來啊讀書啊或者做嘢嚟講咧，都會有一定嘅優勢。室內同埋室外嘅足球場有咩分別咧？室內場咧，家長會比較安心啦，咁啊可以睇住啲小朋友啊，咁再加上就唔受天雨個影響咯。同埋我見到咧好多草皮應該會保護非常安全係嘛？係啊，咁啊小朋友你知啦，啱啱初學咧好多時即係我哋俗稱都會成日踩波車啊，即係未協調到啦個身體，咁好多時都會跌低。咁就係相對如果而家我哋啲仿真草嘅球場嚟講咧，小朋友嚟講咧相對會安全好多。好啊，唔該晒李 Sir。咁你哋有冇信心成為足球小將先？